嗱，衛信徑太古。你一半哈士嗰啲好 easy 嘅啫，你包紮嗰啲唔一半都唔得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大潭呢度比較容易啲。呢個樓梯啊？係呢度上，都有少少樓梯，慢慢行啊。但係唔算多嘅呢度就。係安山花園後花園嚟。係呢度真係後花園嚟。黑煙啊！即係令到咧執 CB 覺得你唔係一個 Google 房咯。哦，之前我試過唔係話好不得好好啊。跟住我可以唔使讀鋪啊，直同佢打幾隻字話我想留呢個 website，將佢擺落。呢度咧就相對少樓梯嘅。而家係如果收購百佳。係啊。但係我唔知喎，真係其實呢個動作車上到唔使咁高啊。咁高。加上咧，因為我嗰度好少去嘅就話就喺度。我都未去過。今年算啦，再去。不過冇諗過你得咁突然間去嘅。我都以為我咪如果我老豆唔去我就唔去，但係佢又去。聽我哋行。好少少雨都唔去。係啊，我睇下邊行會好啲先。不過又好鬼好醉。係。好，咁我哋行左邊都得。係啊，呢度。維康係高級版。唔係百佳咩？標準先係百佳。哦，咁我真係唔知。係啊，因為搞唔清楚，嗰啲都收接管埋嘅應該係。呢度咧左邊去嗰度，去嗰時候睇地圖有個咩，就係呢度太古水塘咯，但係冇水嘅。呢度。係啊，呢度。出邊嗰度咧，唉，上去個艇度休息下先。嗰度可以開揚好多。佢嗰個位應該 OK 嘅，開揚好多嘅喎。啱啱水嘅。二樓真係110啊！所以注意下身體。即係估唔到嗰啲清清地水。肌肉咁犀利，原來都扮唔放咗。係啊。右邊嗰條唔係正路嚟。即係有路入行。唔係，即係當你之前花咁多時間去讀，你以為喺呢度係嘛？去係啦，點知而家話俾你聽冇用，其實都好難接受嘅。呢個我都可以理解嘅。真係。係啊係啊，應該啲。嘥咗啲錢嘥時間。同氣嘅，頭先請人起上嚟。係啊。事實都係咁。即係等於你醫療界咧，我諗好少講國語嗰啲人入到，你有嘅都係做下啲即係比較厭惡少少嗰啲嚟。唉。即係話事人就係即係。不過運動員嘅生涯係比較短啲。呢非常。哎呀！太遲咧，明白哇！我有部品。4G 中啊嘛，好似話。係啊。真係好多人買啊！正常啊。就好似好多人咁啊！聽到。
唉，可以行呢度開始應該好啲啦。我見有個網喺度。早晨。鰂魚涌啦，呢個康柏郊遊徑，呢度應該就平好多噶啦。哎呀，係啊！之前我記得好似都嚟過，因為之前有個恐龍石噶嘛。係啊，只不過我行呢個係因為，輕鬆咋，同埋交通方便啊。因為我之前諗過行嗰個西貢嗰個有個環島，我之前疫情嗰陣行過嘅，但係嗰個咧搭車你去就方便，翻嚟咧佢嗰啲小巴出嚟，你估有冇位坐啊嗱？即係你諗下西貢小巴出嚟，你估有冇位坐啊嗱？呢個開出嚟，唔知喎。將冰山劈開，好正花果山，唞先到。呢條路都好嘅，樹蔭多，冇咁辛苦嘅。繼續落嗰度唔使理。向南。上次我哋都喺呢個位，係啊，幾好太陽。睇下對面啲山，柏架山啊，對面係應該。哇！仲有鎖添喎 ，lock， 係咯。上次行嗰個恐龍石。哇！呢度都係濕立立嘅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呼個吸都覺得好濕。原來頭先雀仔咧係呢度山頭有多。哦，係啊，我冇留意啊。
唔係市區啫。哦，係大嚿石。柏架山道，我哋咧就往住柏架山道。呢度繼續柏架山郊遊徑，嗰邊就柏架山。咁好天氣都話雷暴警告，不過我哋都盡快行完去返石屎路。我的天啊！呢位置，我哋而家再前啲就係有個位上艇噶啦。咁睇下我哋上唔上上到就，哇！山泥其實有幾危險，所以最安全就係、唔係最安全同舒服就係陣間再前啲嗰個位上去嗰個艇。嚇？喺呢度。佢講呢塊牌嘅前邊啊，係啊，邊有會？睇睇先啊，上過去啦！我哋之前係啊，係啊，上少少到艇噶啦，跟住休息下。唉，我唔知，我試一試先。我隻腳遞唔到啫，哎呀！我冇事嗰陣就應該 OK， 都堅持行到呢度，咁而家就開始舒服啦。少少仲有，離開咗個艇之後就繼續。睇落去，晏少少真係可能會落雨，所以我哋都盡快行到落山食嘢啦。過嚟落去咯，係啊，柏架山道嗰啲係。全程落去都係。係啊，全程落啊。落去，晏少少真係會落雨啦。不過我哋喺柏架山道落去都好安全。休息下先啦，我覺得應該落㗎啦。下邊先，但係我覺得你未必趕得切。
呢個片做幾耐先？我覺得未必講得切。但係我驚咁你怕唔怕啦？一路落，行到先，已經落緊雨啦。係啊，咪傻咯，成日梗係呢啲嘅啦嘛。係我唔知點開咁又多少有係咯，係啊，你揀嗰啲有啲落咧，有煎蛋、蛋乜蛋都有。咁咪去誒多啲一個幾正嘅，我嗰度快到呢個就係嚟到鰂魚涌啦。應該可能會再落雨。哇！行到好攰啊！哇！一直都未休息過，一直咁樣行落嚟。